大家好，我係 Ben Wong。咁今日咧就嚟講一講呢個 CTU CS 簡介會 V1，OK，呢個2025年5月17號嘅版本啦。係啦，咁咧就呢個版本咧都係照舊啦，都係話會分幾 part 㗎啦。咁呢個咧就係第二 part 嚟嘅。係啦，咁咧就方便我去更新啦。係啦，咁咧就喺呢邊咧就講開呢個咁嘅 CF 課程嘅嗰個簡介嘅時候咧，麻煩咧就睇翻咧。呢兩個嘅視頻啦，OK， 係啦，佢咧就係教你咧點樣拓闊你個眼界啦，OK，呢個我見過係比較好嘅視頻嚟嘅，係啦，咁咧就強烈建議要睇啦，OK，係啦，咁跟住啦就係呢個嘅 CTU 嘅呢個Student Handbook 啦，OK，Student Handbook 啦，OK。呢個咧都係你自己係需要咧去 download 咗落嚟先嘅，OK，係啦，咁咧就當你睇完呢兩個視頻啦，跟住再睇我呢個視頻啦，OK，係啦，我就強烈建議你睇好嘅，因為咧如果唔係咧你唔睇嘅話咧，你可能成個人懵懵頓頓噶啦，OK，係啦，咁咧就呢啲都唔會嘥你好多時間嘅，OK，係啦，我覺得好重要嘅，係啦。我覺得咧一個人嘅嗰個上限咧，其實係取決於咧你嗰個認知係有幾多啊。OK，咁當你唔知道一啲嘢嘅時候咧，你可能咧即係你個發展啊，你做嘅任何嘅決策咧都係有少少甩漏嘅，係啦。呢個咧就係人同人之間最大嘅嗰個嘅區別啦。係啦，咁咧就我最重要咧都係攞過嚟咧就同你打破呢啲咁嘅呢啲叫資訊差啊，係啦，即係每個人嘅資訊差咧係唔同嘅，係啦。咁有人啦，可能有啲家庭啦，就有呢個 Google 啊或者 Meta 嘅嗰啲程式員啦，就即係喺我屋企可以同佢指導一下啦，係啦。咁有啲家庭咧又係冇呢個咁嘅即係冇 CS 嘅呢個咁嘅相關嘅一啲嘅人員咧可以幫你嘅。係啦，咁咧就唯有咧淨係可以靠自己㗎啦。係啦，咁咧就呢個立黨咧講咧就認為咧佢嗰個觀點咧係都幾咁鋭利啦，同埋幾咁比較深嘅，係啦，咁我咧就建議咧就大家咧就睇完先再好睇我呢個視頻啦。係啦，咁跟住啦就係講一講咧安裝軟件啦。咁安裝軟件咧咁其實咧就係呢個 VS Code 啦，同埋呢個 Visual Studio 咧都係要安裝㗎啦。係啦，咁咧就冇得避嘅，係啦。咁呢個咧就係你可能咧就Year One 成 A 咧已經用緊㗎啦，因為咧要去到 Year One 成 B 咧先用嘅啫。呢個專門攞嚟搞呢個 C 加加嘅 ，OK。咁優勢啦，咁我哋呢個 CS program 嘅嗰個優勢咧，咁其實喺邊咧？咁其實咧就係有一年獨立嘅1年嘅實習嘅課程啦。咁咧其實咧出面嘅公司咧都睇重咧你有冇呢個嘅實習嘅經歷嘅，係啦。其實呢一個咧就比較有爭議性嘅，係啦。咁因為咧就係要睇你咧究竟係去咗邊一啲咁嘅。即係你究竟有冇真係學到嘢啊，同埋有冇真係做到嘢啦？係啦，咁如果你喺個公司 hea 下嘅，咁即使你翻咗1年咧，都係冇用噶啦。係啦，我可以好坦白咁樣同你講，係啦。咁所以咧你盡量咧就係要喺公司嗰度揾啲嘢做 ，OK？ 揾唔到嘢做咧，自己咧就去 GitHub 上面 ，OK？ 就揾啲 project 咧去做，係啦。咁咧就唔好令到自己呢4年嘅人生咧就白白浪費啦 ，OK？ 完全冇任何意義嘅 ，OK？當你浪費完之後咧，你出到去揾工，你就發覺死啦！哇，出面嗰啲公司全部都唔請我，點解咧？因為你個 CV 上面咧冇一啲咧突出嘅一啲嘅工作嘅經歷啦，冇一啲突出嘅 project 嘅經歷啦，係啦，成個 CV 咧不知所謂嘅，係啦，乜都唔寫嘅，係啦，可能寫幾句好簡單嘅咁嘅一句幾句咧咁就算㗎啦，咁咧公司點會請你咧？係咪先？係啦。係啦，咁所以咧就建議大家咧認真真咧度過好呢4年啦。係啦，我可以話呢4年咧係比較辛苦嘅。係啦，唔好諗住咧比較輕鬆啊。係啦，你讀商科嗰啲咁當然輕鬆啦。OK， 係啦，但係你個就業率咧都係成問題㗎啦。係啦，我哋 CSS 雖然係辛苦咗少少，係啦，但係咧可以話咧你讀完每一個 course 咧，你背後咧都係不斷咁樣增加你咧被僱用嘅嗰個嘅咁嘅機率嘅 ，OK， 即係你被僱用嘅嗰個機率咧係會大大提升嘅 ，OK。咁所以咧就係建議大家咧呢4年咧亦都要學好啦。
係啦，咁 notice 啦，咁當然啦，喺講呢個 flow 之前咧，OK，咁呢4年你所教嘅嘢咧係遠遠不及咧職場所需要嘅，係啦，你需要咧保持咧呢個不斷嘅學習嘅，係啦，咁咧就建議啦，就跟住呢個 student handbook 咧就係去讀啦，係啦，咁因為咧喺 year 2咧有數個課程嘅嗰個內容咧係互通嘅，係啦，同埋咧我可以話設計呢個 program 嘅呢個人咧。佢嗰個真係有用個腦咧，去同我哋度好呢條路點樣鋪排好嘅，即係個順序啊，係啦，佢唔係求其咧同你咧求其咧就塞幾個課程啦，跟住就叫你亂咁讀啊，係咪？我發現咧佢係有認真去諗過度過嘅，係啦，咁所以咧我都非常欣賞佢啦，係啦，用一個比較高嘅嗰個嘅框架嘅視覺咧去安排我哋嘅課程嘅嗰個順序啦。係啦，咁所以咧我就建議咧就跟住呢個 student handbook 去讀，OK，係啦，咁如果你係有啲咩三仔班嘅話咧，盡量 year 1讀晒佢啦，OK，唔好整到 year 2啦，OK，亦都咧唔好咧喺 year 1咧就荒廢學業啦，係啦，去參加埋啲上咩莊啊 ，OK，去搞埋啲騎呢嗰啲咁嘅活動啊 ，OK，唔好啦 ，OK，year 1好重要，year 2更加重要 ，OK，係啦，咁你等陣你就會明㗎啦。係啦，咁 year 1啦，咁基本上咧關於實習方面咧你雖然咧就 year 1唔需要實習啊，但係咧你 year 2咧係需要面試嘅 ，OK？咁關於實習方面咧，咁記得啦，就係 GPA 咧就唔好低過1.7啦，否則咧連參加呢個 year 3實習嘅資格咧都冇嘅，而呢一段嘅實習嘅經歷咧係畢業嘅要求之一啊，大家請記住呢個係畢業嘅要求之一啊。另外啦。CGPA 咧最好咧就係到達呢個2.8以上啦，咁你有3以上咧就更加好啦，係啦，咁因為咧就會有60-70%呢個唔一定嘅，係啦，大概啦，係啦，應該加多個字叫大概啊，係啦，唔好咧就講得咁絕對，係啦，就會批准你哋嘅 interview 啦，而唔會被 filter 走嘅，因為咧老實講個人嘅嗰個 CS 學生嘅嗰個經歷咧普通嚟講都係差不多㗎啦，係啦，都係咧個 CV 上面咧空白一片嘅，係啦。咁呢個時候你點樣去即係有間公司咧，可能我得十個位俾你啦 ，OK， 係啦。咁問題有30個人要面試喎，咁一個最簡單嘅 filter 嘅方法咧，就係根據你嘅 CGPA 咧，係啦，咁咧就 filter 走你啦，係啦。咁咧就即係比如你個成績可能得2.1咁樣，咁個大公司咧直接咧就將你踢走㗎啦。OK， 面試嘅嗰個即係連浪費時間同你面試嘅嗰個機會都冇㗎啦，係啊，因為佢要節省時間、節省成本，係啦，又要提高效率，係啦，咁所以咧CGPA 咧係一個好重要嘅filter 人嘅一個嘅方法啦。OK， 呢個係我哋工作咧一定會面到嘅一個重大嘅難關啦。OK， 咁所以咧就建議大家咧。Year 1咧就讀好啲書啦 ，OK。Year 2咧都讀好啲書啦 ，OK。總之你一直咧讀好啲書咧，咁你出嚟咧個社會咧揾到嘅工作咧，亦都係即係嗰個難度咧都係會輕鬆啲啦。係啦，我可以話咧讀書嘅苦咧，你係可以控制嘅 ，OK。即係你係可以有辦法可以解決嘅。你只要努力啲，可能讀多啲書咧，咁就可以解決㗎啦。係啦，但係你出到去社會咧，可能有啲嘅苦咧，係啦。你點努力咧都係冇用㗎啦，係啦，可以話冇用㗎啦，唔可以話一啲用都冇嘅，可以話冇用㗎啦 ，OK。咁你嗰陣時咧先嚟咧話重新要吃苦咧，真係太遲啦，係啦，我可以咁樣講。咁所以咧就建議大家咧都係讀好啲書啦 ，OK。咁 Year 1啦，咁你基本上咧就有3個嘅任務嘅，係啦。呢度其實係有3個嘅任務嘅，係啦，第一個任務就係打好基礎啦，係啦，咁咧你就 Year 1咧，咁基本上咧就會讀呢個咁嘅數學啦，咁咧就有 M1 啦，我哋中學所講嘅 M1 啦，同埋 M2 嘅 ，OK，M1 咧我就冇乜點掂過嘅，但係我見個內容都差唔多，我都係考 probability 嘅啫，係啦，但係咧我哋呢邊嘅 probability 咧可能就會教得深入少少嘅，係啦，咁咧就基本上都我諗應該都有50% 嘅內容係即係一部分啦 ，OK， 係啦，咁 M2 啦，咁基本上咧就要學埋啲高階嘅嘢啦 ，OK，integration 啊 ，differentiation 啊，
Matrix 啊，仲有一啲高階嘅一啲嘅 differentiation 嘅嗰啲咁嘅skill 啊，嗰啲 integration 嗰啲 skill 啊，都係要學嘅，係啦。因為 integration 咧就學得都係比較普通啦，可以話係。咁因為咧佢都係同呢個 M2 嘅嗰個嘅 syllabus 咧大致一樣嘅啫，係啦。基本上 Herman Yang 上面嗰個 M2 嘅嗰個 course 咧教到嘅嘢咧基本上都係有㗎啦，OK。係啦，咁只不過咧，我哋嗰個咧就因為佢係速成班啊，係啦，咁所以咧都唔會考得特別難㗎啦，係啦，因為咧我哋咧最主要咧都係用呢個嘅，即係唔係太過即係點講啊，幫你建立一啲基本嘅數學嘅一啲嘅tools 嘅啫，係啦，真正要你去 proof 啊嗰啲咧唔太需要嘅，係啦，我哋只係需要咧知道點樣去用，咁就 OK 㗎啦，OK，係啦。咁咧就呢度就提供咗兩個 tools 啦，一個咧就係 derivative 嘅呢個 calculator 啦，一個咧就係呢個嘅等我一陣啊。我咧呢個視頻咧係會不斷咁樣修修補補噶啦，咁因為咧我要透過講咧，我先可以發現到咧呢個 notes 嗰個嘅缺點喺邊度嘅。係啦，咁咧就基本上咧就係學好數學啦，同埋英文啦。同埋一個中文啦 ，OK， 中文我唔打啦，因為唔係好重要啊 ，OK， 係啦，咁咧就係基本嘅呢個 coding 嘅呢個嘅 language 啦 ，Python 啦 ，OK， 咁呢個咧就係最簡單嘅 language 之一啦 ，OK， 跟住啦就係學呢個嘅喺 Year One 嘅 Sem A 咧就會學啦，跟住咧 Year One 嘅 Sem A 亦都會學 HTML、CSS、JavaScript 啦 ，OK， 係啦，咁呢度咧就有一個嘅 Python Tutor 嘅呢個咁嘅可視化嘅呢個工具啦，係啦，到陣時咧你就會明白咧點解呢個重要噶啦 ，OK。係啦，咁跟住啦，呢個咧就係嗰個咩C++ 嘅嗰個shell 啦，OK。咁呢度咧都係等我再呢個 CPP role 係啦，就係基本上學 Python 啊，學呢個啦，咁跟住呢個係專門係整網頁㗎啦，呢個係寫嗰啲軟件啊或者係其他嘅 coding 啦，OK。呢個好重要啊 ，OK，Python 同埋呢一堆咧都係重要㗎啦，係啦。我哋 CS 咧基本上冇一個課咧係垃圾係冇用㗎啦 ，OK， 讀完咩啲用都冇啊 ，OK， 基本上係冇㗎啦。即係每一個堂咧都係建立緊你個 skill 啊 ，OK， 係啦，即係唔會有好多好奇奇怪怪嘅一啲冇用嘅 course 咧就喺入邊㗎啦 ，OK， 係啦，咁咧就呢三樣咧 ，OK， 咁咧就係你哋基本上學習嘅嗰個目標啦 ，OK， 同埋呢個呢兩個咧都係要學好啦 ，OK。咁呢個咧就係一啲 online 嘅 compiler 啦，係啦。咁呢個 CPP role 咧，你可能咧即係如果你聽唔明嗰個 C++ 嘅話，你可以再上去聽呢個台灣嘅呢個老師嘅呢個嘅視頻啦。我覺得佢教得比較好嘅 ，OK。咁第二個任務咧就係揾可靠嘅隊友啦。咁因為咧你未來嘅 group project 咧，咁咧你係需要咧好多嘅即係好多嘅隊友嘅可靠嘅隊友嘅，係啦，要咁咧個隊友咧唔可以係呢個 free rider 啦，係啦，如果唔係咧你就會好辛苦噶啦，咁因為咧你要負責埋佢嗰個部分啦，咁所以咧就唔好咁接啦，係啦，唔同人 social 啦 ，social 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嘢嚟嘅，係啦，無論係到陣時出去做嘢又好，出去就算喺學校做 group project 都好，係啦 ，social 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嘢 ，OK， 係啦，就唔好咧就自己接埋一個咧就去圖書館咧死温書啦 ，OK， 都要識翻啲朋友嘅，係啦，一啲朋友咧當然啦，呢個係功利上面嘅嗰個用途啦，就係咧就希望就大家就 group project 就唔好咁辛苦啦。咁當然啦，咁第二個有可能咧，你哋就未來咧就互相扶持啦，又或者係可能咧會成為你咧一個比較好嘅朋友啦。OK，咁呢啲咧其實睇緣分嘅都冇得強求啦。OK，你就係可以做好你嗰個部分嘅啫。OK，就待人要 nice 啲啦。OK，係啦。咁咧就Year One 咧就基本上咧就呢兩個任務啦。咁基本上咧，呢個更加多嘅任務咧就係準備 CV 啦。係啦。呢度要重點講明啊，係啦，咁因為咧2025年嘅嗰個情況咧就係咧我認識啦，大部分咧就低過2.8啦，但係又高於2.5以上嘅嗰啲嘅朋友咧喺第4輪咧
先至揾到工作嘅啫。即係我哋咧有4個 round 嘅，係啦。你第一 round 咧見唔到工咧就去第二 round， 第二 round 見唔到工咧去第三 round， 但係第三 round 見唔到去第四 round。OK， 咁咧就一直見啦。OK， 佢哋其中一個我真係觀察到咧，點解係即係點解佢哋咧好難揾到工嘅原因咧？第一啦，佢哋冇咩實習經歷啦；第二啦，又冇參加啲咩活動啦。暑假咧就飛咗去玩啦，又或者暑假咧就喺度打機啦。咁你咁樣去選擇去處理你個暑假嘅話咧，咁就極有可能咧就係導致你咧即使個 GPA 都唔錯，係啦，我唔可以話好啦。OK， 即使話即係都一般啦，都 OK 啦，係啦，但係咧就係見唔到工喎，係啦。咁當然啦，呢個見唔到工嘅嗰個因素咧都係有因為咧就一部分咧就係而家2025年嘅嗰個嘅就業市場咧其實係不明朗嘅，可以話係差嘅，係啦。咁因為咧大家都知道啦，一係疫情，大家經濟都未回復翻啦。第二啦，就係呢個咁嘅特朗普嘅關稅咧，都搞到一鑊泡啦。OK，左搞右搞咁樣係嘛？咁所以咧成個嘅就業市場咧係不明朗嘅，係啦。咁加上啦，大家賺嘅錢咧亦都少咗啦。OK，因為上面嘅因素咧，搞到大家賺錢都少咗啦。咁所以 open 呢啲咁嘅職位嘅嗰啲公司咧，亦都係會相應咁樣減少啦，甚至唔請添嘅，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咧就係要去努力準備好啦。咁雖然咧今年嘅嗰個情況咧就唔代表明年嘅嗰個情況嘅，係啦。咁咧但係咧你就要做好準備啦。OK。咁咧就建議咧 summer intern 咧最好咧就可能 Google、Meta、Microsoft 嗰啲咧你都好難見到工㗎啦。係啦，我咧就建議咧去深圳嗰度咧就可能租個酒店去住，係啦。唔係你面試完先 ，OK， 等人哋收咗你咧做呢個 summer intern 之後咧 ，OK， 你先去。係啦，你先去咧去租個酒店啊，又或者租間屋又好，係啦，咁咧就先去嗰邊做啦，係啦。我覺得呢啲咧一線嘅互聯網公司咧係基本上咧係我哋咧 CS 界嘅天花板啊，係啦。點解咁樣講咧？咁因為你喺呢間公司入邊咧，你係最重要嗰條友，係啦，又唔係話最重要嘅，起碼係有價值嘅一個員工啦。OK， 係啦。你如果係去一啲即係佢個公司業務咧唔係為 CS， 即係唔係因為嗰個CS 關係咧而蒸蒸日上嘅話咧，佢可能係做一啲硬件啊，可能係整一啲嘢洗衣機啊、雪櫃啊，又或者整埋啲咩奇奇怪怪嘅嘢啊，即係唔係 CS 方向嘅嗰啲公司咧，佢可能咧就冇咁睇重你哋呢班 CS 員工嘅嗰啲價值啦。OK， 即係可有可無啦。OK。咁因為咧大家都係要清楚明白啦。呢個CS 界咧，咁其實咧係有一啲嘅印度嘅外包咧，即係 outsource 咧，係啦。咁其實咧可以幫手寫嗰啲 coding嘅，係啦。佢哋又平啦，又勤力啦，技術又好啦，係啦。咁點解佢哋唔請？係啦，即係當經濟唔好嘅時候，做咩唔去揾呢一班印度嘅外包咧？係啦，點解要揾我哋香港嘅學生咧？係啦，咁當然啦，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就係因為有啲好機密嘅代碼咧，係啦，係唔中意咧流出去市面上嘅。OK，都係需要自己人去搞㗎啦。係啦，第二咧就係溝通方面啦。OK，咁你有一個員工 settle 喺你個公司嗰度，咁你溝通起嚟係咪好方便咧？係咪先？係啦，同埋一個 language 嘅嗰個 barrier 啦。OK，係啦，咁基本上咧，我哋咧就要明白到我哋 CS 學生咧究竟有啲咩嘅優勢啦。OK，係啦。咁咧就我就建議咧就去啲6間或者係更加好嘅7間嘅呢個嘅互聯網公司咧就去做啦。OK， 係啦，去京東啊、華為啊都唔錯嘅，係啦。咁呢個4大運營商啦，即係呢個嘅中國移動啊、咩中國電信啊、乜聯通啊，係啦，我就建議咧就去呢啲咁嘅地方咧就去做啦。OK， 係啦，呢個咧就係 method one 啊。OK， 咁 method two 咧咁當然啦，你要打啲比賽啊咁都 OK 嘅，係啦。咁前提咧就係你有呢個前置嘅知識啦。OK，
你如果打啲好差嘅比賽咧，即係有啲冇乜含金量嘅嗰啲比賽咧，打嚟都嘥氣嘅。啊，老實講係咪？人哋一眼咧就睇得出你呢個比賽係咪真係有冇用㗎啦？OK，即係證唔證明到你嘅實力啊？係啦，好簡單啲嚟講，係啦，CS 界咧係比較現實嘅，係啦，佢係睇你嗰個嘅實力嘅，唔係睇你嗰個關係嘅。OK，係啦，即係唔係睇你識人識幾多啊？跟住嗰個 social 又幾多啊？係咪啊？CS 你嗰個程式員嚟講咧，係啦，基本上睇你嘅實力嘅啫。Method 3啊，咁又或者咧去呢個 GitHub 去做一啲 CS 相關嘅一啲嘅開源嘅代碼啦，係啦，貢獻呢個嘅貢獻你個代碼，即係貢獻你個努力啦。OK，係啦，咁呢邊咧基本上講得差唔多啦，咁跟住咧就去到 Year 2啦。咁咧就係呢個咧就係Year 2咧就係建立個人 CS 能力最關鍵嘅一年啦。係啦，咁所有咧 CS 最重要嘅科目咧喺 Year 2咧都差唔多上咗70% 㗎啦。係啦，同時咧亦都係最難嘅一年啦。咁咧我就建議咧就係讀就12至15 credit 嘅 ，OK， 即係你如果你已經讀咗咩 University English 同埋呢個 English in Engineering Year 1讀晒咁你 Year 2咧咁基本上咧你可以放慢少少腳步啦 ，OK， 即係唔一定咧下下跟住嗰個 Student Handbook 嘅，係啦，即係當然喺個 Student Handbook 上面嗰啲重點嘅嗰啲科目咧，你係要讀㗎啦，要跟住啦，唔好甩啦。因為你一甩咧，你可能咧一甩就甩咗2個 sem 㗎啦 ，OK？ 咁嗰陣時咧，你一定要 defer 㗎啦 ，OK？ 咁重點嘅科目你可以上啦，但係一啲咧不要嘅嗰啲科目咧，你可以唔上先啦 ，OK？ 係啦，咁咧就如果你係要讀3仔班而搞到咧，你 Year 2先讀呢個English 同埋呢個嘅 English in Engineering 嘅話咧，都照讀啦，都冇辦法㗎啦，係啦，咁總之咧。你 Year 2 Sem A 咧同埋 Sem B 咧係要認真讀㗎啦。咁因為咧呢幾科咧其實咧係同你嗰個個人嘅 CS 能力咧就強相關啦。OK， 係啦，咁即係你呢幾科讀唔好咧，你基本上咧出到去咧人哋都唔係幾收你㗎啦。OK， 咁總之咧呢幾科咧你就要讀好啦。OK， 咁第一個咧就係呢個嘅discrete map 啦，咁咧就係呢個離散數學啦，係啦。咁咧就我呢邊咧又再一直喺度搞嗰個網站啦，係啦。咁呢度咧呢個嘅相關嘅之前學科咧，咁咧就係 Introduction to Computational Probability Modeling 啦，係啦。咁咧就建議咧你就讀完呢個先，係啦，即係 Year 1嘅 Sem B 讀完呢個先，跟住再讀呢個 discrete map 啦，係啦。跟住啦，就係Year 1嘅 Sem A 咧，你都會學到呢個 computer network 啦，亦都會學到呢個嘅 Java 啦。Java 咧係好重要嘅，係啦。咁因為咧，你會學到呢個 OOP 嘅，OK， 係啦。你而家聽唔明㗎啦。咁總之咧，你就知道係好重要㗎啦，記得要讀好啦，係啦。呢幾個科咧，我呢度全部標晒嗰啲咧，全部都係重要㗎啦，OK，係啦。咁咧就記得啦。咁呢個 discrete math 啦，同埋呢個 computer network 啦，同埋呢個 data structure 咧。其實係有少少嘅重疊之處嘅，係啦，係有少少嘅重疊之處嘅，係啦。咁記得啦，就留意翻啦 ，OK？ 你唔好就覺得點解讀得咁辛苦，又好似完全唔相關咁樣嘅，係啦。咁其實呢幾個科咧係有相關性嘅 ，OK？ 係啦，咁咧就跟住咧就 computer organisation 啦，係啦。咁即係呢個就係呢幾個啦 ，OK？咁咧呢個咧亦都係即係區別開咧，我哋同其他學生唔同嘅地方啦。OK， 點解我哋係 CS 嘅學生咧？就因為咧我哋上咗呢唔知係咪10門啦。OK， 1、2、3、4、5、6、7、8、9係啦，就上咗呢9門課啦。咁所以咧就令到我哋咧就同其他人唔同啦。OK， 係啦，咁跟住啦就係上呢個 data structure 啦。咁你都可能都聽唔明係乜嘢啦。咁總之咧就係咁總之咧就係咁樣啦 ，OK， 跟住 computer organisation 啦 ，OK， 跟住咧就 operating system 啦，software design 啦，database 啦，係啦，咁呢3個咧我喺度打星星嘅 ，OK， 係啦，咁非常重要嘅，跟住啦仲有一個新嘅科目啦，其實呢個係舊嘅課程嚟嘅，但係因為換咗教授咧，個教授咧係比較積極同埋進取啦，係啦，咁所以咧我都好欣賞佢嘅，係啦，咁呢個課程咧大家咧就唔好再走堂啦。尤其係 Professor Mark 嘅呢個咁嘅即係呢個嘅教嘅時候咧，
記得咧就唔好走堂啦。咁因為咧佢係專門教 A.I. 嘅，係啦，即係而家所謂嘅 LLM 啦，係啦，佢係教得比較深入嘅，係啦。我覺得呢個咧係一個好 basic 嘅一個嘅 course，basic 嘅 A.I. course 啦，係啦。你如果讀得好嘅話咧，其實可以幫助你咧更上一層樓嘅。OK。咁第二步咧就係準備 CV 啦，係啦。咁你第一個咁當然讀完啲重點科目啦。OK。咁與此同時咧，你其實你都要準備咧開始準備你嘅 CV 啦。OK。咁呢個咧就喺 Year 2嘅 Sem B 咧就開始㗎啦。咁我咧就建議咧 Year 1嘅 Sem A 咧都已經準備緊㗎啦。OK。係啦，咁咧就我呢度咧就要再次提醒啊，你 GPA 低嘅同學咧，記得咧就唔好用一啲小聰明啦，係啦。故意咧就喺呢個 CV 咧就唔顯示呢個 CGPA 啦，HR 咧就做過一啲 project 啦，但實際咧自己又冇做啦，係啦。當 HR 係傻仔嚟嘅喎，係啦。其實你做咁嘅舉動咧，其實當 HR 係傻仔嚟嘅喎，係啦。你唔好當人哋係蠢嘅啦 ，OK？ 人哋面試過幾百個幾千個人係咪？你想玩啲咩嘅屎橋係嘛？人哋一眼就睇得穿啦，係咪先？你唔好當人哋係傻仔啦，係啦。只會咧令你咧更加處於劣勢啦。係啦，咁你可以包括內容係乜嘢咧？係 DSE 成績啦，係啦，工作嘅經歷啦 ，project 嘅經歷啦。咁你如果冇嘢寫，你當然可以寫埋呢個學校一啲課程嘅 project 啦，比賽嘅經歷啦，其他 program 嘅嗰啲經歷啦 ，BOP 啊、E100 啊嗰啲啦，係啦，列出咧你 CS 課程入邊成績最好嘅一啲核心嘅科目啦。核心嘅科目咧就係上面呢啲啦咁嘅嘢啦。係啦 ，discrete math 啊，乜啊 ，Java 啊 ，Python 啊，C++ 啊嗰啲啦 ，OK。係啦，咁跟住啦，第三樣啦就係選擇公司啦。考慮嘅因素咧，咁其實咧就係多方面嘅。第一咧就係自己嘅 CGPA 啦。咁你2.5以下嘅，咁當然啦，我就建議咧就小公司優先啦 ，OK。你唔好再去揀啲咩大公司啦，係啊，咁因為咧啲大公司咧通常就會 filter 走你㗎啦，OK。你要揀咧都揀一啲咧冇乜人去嘅大公司嘅職位啦。係啦，咁2.5以上咧，咁當然咧建議咧選擇大公司為多㗎啦。係啦，咁咧就工作職位啦、工作內容啦、學習內容啦，係啦。呢個咧其實你係想到陣時入邊一行嘅 ，OK？ 你或者你想發掘一下咧，你喺邊一行咧係有潛力嘅。係啦，咁第一個咁當然係通訊行業啦。第二個咧就係嗰啲軟件外包嘅行業啦，即係你同人哋寫軟件啦，跟住嗰間公司咧就會收嗰間公司嘅嗰個嘅費用啦 ，OK？ 係啦，咁跟住啦就係呢個嘅互聯網嘅行業啦，咁即係阿里巴巴啊、騰訊啊、Google 啊、Meta 啊、Microsoft 啊嗰啲一大堆咁啲嗰啲好出名嘅嗰啲公司啦 ，OK？ TikTok 啊、字節跳動啊，其實都仲係一個增長緊嘅一個公司啦。咁所以咧，如果大家有幸入到咧，我諗你個年薪咧都過百萬㗎啦，過幾百萬㗎啦 ，OK？ 你做得好嘅話 ，OK？ 係啦，咁加埋你拎埋個股份咧，可能成千萬㗎啦，係啦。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人生致富嘅一個嘅非常好嘅一個路徑啊，係啦。咁所以咧，點解我就講咧？入呢啲咁嘅互聯網嘅行業咧，咁其實咧係比較好嘅，因為咧佢個人工咧特別高啦。但問題咧，你都知道啦，人工高嘅地方咧，一定咧好多競爭㗎啦。就好似咧金融界，我哋香港金融界咁樣係嘛？一啲嘅quantum， 即係嗰個嘅 quantum econ， 即係嗰個即係量子我唔知點樣講啦，即係嗰啲量化投資啊 ，OK。咁咧佢哋嗰啲咧，其實係需要你非常聰明啦，非常有能力啦 ，OK。嗰啲人咧先會有咁高嘅人工嘅 ，OK。呢啲咧食粥食米咧食粥定係食米咧，其實好 depends on 咧個人嘅能力嘅。咁所以咧就建議大家咧就好好建立自己嘅能力啦 ，OK。嗱跟住啦就係呢個嘅諮詢嘅行業啦，即係好似 Big Four 嗰啲啦，係啦 Deloitte PwC 啊、KPMG 啊嗰啲啦，係啦。咁咧你就基本上咧入到去咧就幫人 build service 嘅啫，係啦。咁即係嗰啲 infrastructure 啊，係啦。可能而家都聽唔明㗎啦。總之咧好似同你整部電腦咁樣係嘛？即係所有嘅配套咧都同你整理好晒啦。而家咧就係你俾錢我，咁我就幫你 run 到呢個 service 㗎啦。咁工作地點咧，我就舉兩個比較極端嘅例子啦。咁通常咧，我就見唔到呢兩個地方咧係有工作地點嘅，OK？咁唔使擔心嘅。但係我係舉呢兩個極端嘅例子咧，就俾你諗下啦。一個咧就係上水 ，OK？如果你住喺港島嘅話，呢個上水個嗰個工作地點都幾長嘅喎，即係都幾遙遠嘅喎，OK？係啦，咁如果第二個長洲咧，你要搭船嘅喎，大佬係嘛？你即係你有陣時你
嗰個交通嗰個時間咧，你就要自己咧就衡量一下啦，係啦。我就建議咧就大概1個鐘之內啦，OK，1個鐘之內去到嘅公司都係好嘅公司，OK。呢1個鐘頭以上嘅話咧就唔好嘅公司啦，OK。坦白啲講係啦，除非嗰個公司真係好有潛質啦，係啦，不斷賺緊錢到陣時咧就應該呢度應該再加多個業務嘅嗰個嘅盈利方式啦。OK， 業務嘅盈利啦，非常重要嘅，係啦。一間公司可唔可以可持續發展咧？其實係關乎於佢個業務咧，嗰個基本面咧究竟有冇轉差啦？OK，咁如果佢一直都係咁強勢嘅，都係賺到錢嘅，咁其實你入到去咧，基本上咧係鐵飯碗嚟㗎啦，係啦。你要記得互聯網行業咧係冇呢個鐵飯碗呢一樣嘢啊，最多咧同你做10幾年、20年，咁你就要退落嚟啦。咁因為咧第一方面你唔及係嘛一啲啱啱畢業嘅大學生，一啲 CS 嘅大學生啊，係啦。第二啦，同埋你個人工都太高啦，幾百萬年薪係嘛？個公司仲要養埋你呢啲咁嘅人喺嗰度係嘛？要輸出嗰個又唔夠拼搏啦，係嘛？又有家庭啦，係嘛？咁第一個梗係炒你啦，係嘛？人工咁高係嘛？又唔做嘢係嘛？又即係好多方面啦。OK，咁俾人炒係好正常嘅一件事喎。咁因為你係拎住咁高嘅人工啊嘛。咁所以咧，我希望大家都有一個自知之明啦，係啦。35歲、40歲、50歲俾人炒咧，係一個好正常嘅一件事，係啦。你只需要咧放低你個眼光，係啦。可能一年揾50萬，一年揾40萬，OK。咁呢啲人工，即係呢啲咁嘅職務，呢啲咁嘅工種，你都接受嘅話，咁其實基本上咧100%就業率係啦，就唔會話揾唔到工嘅 ，OK， 係啦。咁呢個咧就係大家要警惕嘅地方啦。跟住咧就係人工啦。人工咧其實唔係應該你抗商嘅地方嘅，係啦。最重要係喺嗰間公司學唔學到你需要嘅嘢，係啦。即係好似你去德勤咁樣 ，OK， 去德勤，人哋俾你最低人工可能46蚊、47蚊、48蚊，好明顯係低過政府低過一啲嘅私人企業一大截嘅，係咪？咁你去唔去做啊？係咪？呢個時候你就自己就好好衡量下啦，係啦。你要諗下個公司喺背後投資你呢個人究竟投資咗幾多啦 ？OK， 即係肯唔肯落手，即係肯唔肯放手將一啲 project 俾你去做啊？呢個先係你最重要嘅。工作想獲得嘅一啲嘅經歷嘅嗰個目的啦 ，OK， 係啦。人工咧，我始終都係喺度同你講，呢個時候咧 ，Year 2咧 ，Year 3咧，唔係你考慮錢嘅時候 ，OK， 你最重要係打好個底，寫靚個 CV， 呢個先係你最重要嘅嗰個嘅目的啦 ，OK， 錢唔錢嘅嗰啲嘢，你等你畢業之後再講啦，好冇？係啦，你。如果連個 data structure 都學唔好，係嘛？你點賺幾百萬年薪啊？係咪先？係嘛？連啲 code 都唔拆夠500條題目，500條都算少㗎，而家起碼要1000條啊！係啦，連嗰啲你都學唔好，咁你點樣去獲得呢個幾百萬年薪嘅呢個咁嘅機會咧？係咪先？咁所以咧就係人工咧唔係你最重要應該考慮嘅地方，你係應該考慮下。你究竟喺呢個工作學唔學到嘢？係啦，同埋夠唔夠穩定啦？係啦，呢度應該加埋個穩定性啊。OK， 點解咧？係啦，咁因為一啲嘅小公司咧，真係好鬼嚴肅嘅。OK， 你做唔到嘢或者喺度 hea 下 hea 下咁樣，即刻就炒咗你㗎啦，冇情講嘅。OK， 但係你唔同我哋去到政府咧，又唔同嘅喎，係嘛？你即使咧真係可能做漏好多嘢係嘛？又或者咧真係喺度 hea 啦，咁佢都唔一定會炒咗你嘅喎。OK， 佢可能咧就會同你勸勉下，即係好包容你嘅。OK， 你去到一啲私企咧，又另一個玩法嘅喎，係啦，佢可能咧就好包容你啦，就冇呢個小公司咁
咁苛刻啦。但係你唔做你咧，佢一樣咧都可以炒咗你嘅喎。OK，係啦，咁所以咧，你係需要咧好好衡量下啦。你究竟咧係想要獲得啲乜嘢啦？係啦，風險越高回報都有可能越高嘅，係啦，有可能啊，唔一定啊，係啦，咁跟住啦就係入去嘅機率啦，競爭嘅人數除翻呢個剩餘嘅空位，咁咪就係你嗰個入去嗰個機率咯。OK， 好簡單啫嘛。OK， 工作時間啦，究竟佢係星期一至五都要做嘢啊，定係星期六一至六都要做嘢啊，定係星期一至四都要做嘢啊，定係要朝九晚六啊，朝九晚九啊？定係要朝九凌晨2點啊 ？OK， 一啲嘅Big 4咧，我聽翻嚟啊，佢咧都係要你咧做到凌晨2點噶啦。OK， 第二日咧可能咧10點咧11點咧，你又要去再去翻工噶啦。係啦，咁呢度咧就係你需要去衡量嘅地方啦。OK， 係啦，每個人咧個能力都唔同嘅，每個人所追求嘅嘢都唔同嘅，係啦。咁最重要咧就係揾翻自己最適合嘅嗰個 path 啦。小公司啦，係啦。咁咧就基本上咧就同你咧就分開兩類啦。一類咧就係小公司，係啦，小公司咧就比較多嘢做嘅。優點咧就係學到好多嘢啦，缺點咧就都比較忙噶啦。OK， 咁優點咧入邊咧有可能咧有啲未來行業嘅黑馬嘅，係啊，但係呢類公司咧就比較少噶啦。我呢度咧就舉個例子嘅啫，香港咧就冇呢啲咁嘅公司嘅，暫時見唔到啦。係啦 ，OpenAI 啦 ，Cursor 啦。Perplexity 啦 ，OK，或者阿里巴巴嘅嗰個千問嘅嗰個團隊啦 ，OK， 如果你有咁嘅機會可以入到去咧，都係一個非常好到絕頂嘅一個經歷啦 ，OK， 缺點咧就係人工偏低啦，可能一言堂啦 ，OK， 一個老細咧就話晒事啦，有不穩定性啦。你唔知呢幾年之後咧個公司仲健唔健在啦，係啦，咁因為咧小公司嘅嗰個財務嘅嗰個嘅狀況咧係好脆弱嘅，係啦，你可能咧你畢完業之後咧嗰間公司已經執鬼咗噶啦，咁咧就對用人嘅要求咧可能會更加高啦，係啦，但係問題咧就係啦，呢啲高 GPA 嘅人通常都不屑於揀呢啲咁嘅公司啦，咁因為咧佢已經有好多大公司嘅 offer 啦。咁所以咧，佢高極咧都有限嘅，係啦，佢冇可能太高嘅。你太高嘅話咧，一個都請唔到㗎啦，係咪先？即係佢自己個細公司，佢都自己知道有自己嘅問題嘅。公司太細啦，係啦，可能咧得10個人。唔好意思啊，啱啱又有啲嘢做，跟住而家都唔知講到去邊啦。係啦，咁咧就係個缺點嗰度咧，係啦，咁某啲嘅大型嘅公司啦，或者係政府咧。咁其實有可能咧冇咩嘢做嘅，可能咧學唔到太多嘢啦。係啦，咁咧就我哋有合作關係嘅，咁咧就係HA 醫管局啦。係啦，咁你其實咧可以透過呢個嘅Glassdoor 啦，或者係小紅書咧，就去睇翻咧即係睇翻嗰啲評價啦。OK。咁第四咧，你就係要準備翻見工啦。咁當然啦，要準備呢個自我介紹啦。對呢個 CV 上面嘅項目咧就了如指掌啦，同埋咧可能咧係有職場嘅 program 嘅嗰個基本問答嘅，係啦，咁咧你就要準備好自己啦，係啦，即係好似問你有一啲 Java 嘅知識啊，一啲 Python 嘅知識，一啲 C++ 嘅知識啊，係啦，其實呢個好 common 嘅一個項目嚟嘅，係啦，即係尤其係當嗰間公司一個注重tech 嘅一個嘅公司嘅時候咧，會問得更加多嘅。係啦，咁 Year 3嘅嗰個實習咧，基本上大部分都係實習1年㗎啦。係啦，咁咧就都係上堂啦。OK，咁呢個實習1年咧，基本上咧就係喺呢個嘅2022X 年嘅嗰個嘅可能6月啦，就至到呢個2022X+1年嘅嗰個嘅06，係啦，即係大概咁多，即係大概1年嘅時間啦，係啦，又或者係13個月嘅時間嘅，係啦，醫管局咧就不嬲都係13個月㗎啦，係啦，跟住啦就係準備未來嘅工作面試啦，係啦，
咁就建議咧就 Year 3咧就刷200條嘅 LeetCode 啦。咁LeetCode嘅網站都係呢個啦。OK， 係啦，咁咧就OK，係啦，咁咧就同埋你要揀埋呢個 elective 啦，可以揀可以唔揀嘅。但係總之你揀完之後咧，你嗰15 credit 或者18 credit 就要讀晒佢㗎啦。係啦，咁咧就有可能咧有啲 course 係唔開嘅，唔開嘅話你可能你連嗰個 elective 咧都畢業唔到㗎啦。係啦，咁咧就所以咧就謹慎啦，係啦。就佢就有幾個 stream 嘅，咁第一個就係 AI stream 啦，第二個就 data science stream，第三個就係 multimedia computing stream 啦，咁即係簡稱 CV 啦，OK。咁第四個咧就係呢個嘅software engineer and project management 啦，跟住咧就係第五個就係呢個嘅 others 啦。係啦，咁咧就我就覺得咧就衰落緊嘅咧就係呢個 cyber security 啦。因為老實講係咪而家市道又唔好啦。加上呢個 cyber security 咧，其實老實講係一個我覺得係唔吃香嘅一個嘅行業嚟嘅，係啦。咁因為咧佢唔係已經即係唔係一個增長緊嘅行業啦，即係好似 AI 咁樣，佢係不斷咁樣想請一啲 AI 嘅人才啊嘛。但係 cyber security 咧已經一個好老嘅一個專業啦，同埋即係而家呢個年代咧，其實講 cyber security 咧應該上升到呢個國家級別㗎啦，係啦，即係好少咧係即係自己單打獨鬥，或者直接請個 outsource 去搞掂呢一堆嘅網絡安全咁就算㗎啦。咁自己咧都嗰間公司咧通常都唔會搞咁多嘅，係啦。咁所以咧雖然 cyber security 係我哋嘅強項咧，係啦。咁即係我哋學校即係發好多 paper 嘅一個強項啦，係啦。但係我都係對呢個 cyber security 抱持一個一般嘅態度啦。OK。你入咗去都唔會話特別蝕底嘅，OK。但係你要明白佢個行業咧係衰落緊嘅，OK。係啦，衰落緊有咩特徵咧？咁其實咧就係即係可能比較差嘅學生就唔收啦，係啦。你 AI 呢個行業啊嘛，你就算你講你識少少咁樣，佢可能都會請你嘅，係啦。但係 cyber security 咧真係要睇你真材實料啦，係啊，OK。唔係泛泛而談啦。係啦，咁咧就 Year 4啦，咁基本上咧都準備呢個 final year project 啦，同埋呢個上堂啦，同埋準備呢個未來嘅工作面試2啦。係啦，咁咧就至少咧就刷呢個做咧300條嘅 LeetCode啦。呢個係一個作為一個 CS 學生咧特別即係基本嘅要求啦。咁因為咧其實咧老實講你出去面試嘅話咧起碼你都要刷夠500至700條咧係比較穩妥嘅。係啦，又或者咧，你係刷夠1000條咧，係超級穩妥嘅，係啦。就唔好偷懶啦，係啦。呢一條路咧係個個程式員都要去經歷㗎啦，係啦。當你逃避嘅時候咧，你就發覺，點解冇人請我嘅？係啦，點解嗰啲 Google 唔請我嘅？點解 Meta 唔請我嘅？係啦，點解好多科技公司唔請我嘅？係啦，你就要諗一諗啦，係咪出喺你自己身上咧？即係個問題係啦。咁咧通常咧就面試，即係呢個科技互聯網公司面試咧，通常咧就係準備幾條題目啦，現場寫啦，用手寫喎，OK。係啦，又或者自己揼個電腦啦，係啦，寫到就留喺度，寫唔到就走啦，係啦，基本上係咁簡單嘅啫，係啦，唔會俾啲咩機會俾你嘅，係啦，就係咁現實㗎啦。係啦，跟住咧就係補票啦，OK。就基本上咧，即係你有啲 course 可能Year 1, 2, 3冇上，咁你喺呢個時間咧就補埋佢啦。OK，咁呢個咧就係 overall 嘅嗰個嘅timetable 啦。係啦，咁基本上啦，Year 1嘅成 A 咧就係讀 Python 啦、derivative 啦，跟住咧就係呢個額外嘅一啲資料啦，對俾你讀FreeCAD啦，OK。跟住咧呢個就 University English 啦，就係讀 APA 嘅，OK。跟住呢個就係 HTML JavaScript 同埋 CSS 咧，都係喺呢一個 CS2204嗰度就上埋㗎啦。呢個咧就係練你嗰個英文嘅彙報嘅嗰個能力嘅，OK，即係寫 PPT 寫poster 嗰啲能力嘅，OK。呢個咧就係教integration 啦，OK。呢個咧就係教你中文啦，教你 probability 啦，OK，高階嘅 probability 唔係好簡單㗎，係啦。
跟住咧就呢個 C++ 啊，就係主要係教呢個object-oriented programming 啦，OK，掂到少少初階嘅OOP 啦。跟住呢個咧就係一個Year 2嘅成尾啦。嗱，呢個新馬咧你就我就建議你去做internship 啦。咁當然啦，嗰啲你唔好俾人呃啦，OK，係啦，你自己去判斷翻啦，OK。咁呢個seminar of 總之咧，呢個就係講一啲嘅額外嘅 IT 知識啦，就會持續2個 sem 嘅。第一個 sem 咧就係0個 credit 嘅，第二個 sem 咧就係1個 credit 嘅。係啦，你每上完一堂咧，你就交一份500字嘅 report 應該就 OK 嘅啦。咁記得啦，就唔好用 AI Gen 啦，OK。同埋你記得 check 個 AI index 啦，OK。跟住咧呢個咧就係CPU architecture 啦，OK。跟住呢個 problem solving and programming 咧就係其實係 Java 嚟嘅。咁呢個咧就教埋嗰啲高階嘅 OOP 啦。係啦，個 computer network 咧咁你都有名講啦，佢就係教網絡嘅，OK。係啦，跟住咧 data structure 啦，呢個好重要嘅呢個一個堂啦，OK，打到星星㗎啦，OK。係啦，呢個咧係你未來面試嘅其中一個嘅好核心嘅一個能力啦，就係考你 data structure 啦，OK。因為 discrete math 啦，咁其實都重要嘅，咁因為咧我會諗到佢後面嘅嗰啲科目嘅，OK。呢個 database 啦，OK，呢個 database 咧都係數據庫啊，係啦，咁都係重要嘅。software design 啦，咁呢個 design principle 同埋 design pattern 咧，OK 都係重要嘅。跟住就係 operating system 啦，呢個操作系統啦，OK，呢個都係重要嘅，OK。跟住咧又呢個咩額外嘅 IT 知識咧，又再上多一次啦，OK。跟住啦，新馬咧通常咧你都讀唔到㗎啦，因為咧而家通常咧都要求咧要翻工翻1年㗎啦，係啦，咁咧呢度咧就建議就參加一啲咩 global 嘅activity 啦，咁其實咧呢個咧比較猛水嘅係啦，我咧就建議咧呢一段時間咧就學好個 AI 佢啦。跟住咧就係呢邊係建議有可能你上多7個 credit 嘅嗰個 GE course 啊，同埋6個 credit 啊，同埋一個嘅 GE course 啊。EF3 咧咁其實咧我未到嘅，但係我都可以簡講一講啦。呢個咧就係 software engineer practice 啦，即係真係揼曲去寫個軟件啦。OK， 上面咧就可能齋講一個好簡單嘅一個 template 啦，OK。但係呢邊咧就真係要寫個 app 出嚟啦。呢個咧 design and analysis of algorithm 咁其實咧同呢個 data structure 咧差唔多㗎咋，係啦。咁呢個都重要嘅，不過唔記得咗打粒星上去啦，OK。跟住咧就呢兩個都重要，應該打粒星上去啦，係啦。跟住咧就 IT professional internship 啦，咁咧就總之係上1年啦，OK。跟住 CS elective 1、2啊，OK， 上2堂啊，OK。GE course 就上1堂啊，OK。咁其實呢度咧基本上建議你上12個 credit 嘅。嗱，跟住咧就 final year project 咧就 across 2年㗎啦。OK， 跟住呢度咧又再上多一堂英文啊 ，OK。跟住咧呢度咧建議你上 GE 啊或者 CB 嗰啲 course 啊。呢個又上 GE course 啊，呢個 CS 咧貼3、4啦 ，OK，跟住5、6啦 ，OK。咁18 credit 咧就應該上晒㗎啦。跟住咧就上埋呢個 GE course 第10個啦 ，OK。係啦。咁基本上咧，你讀完之後咧，全部拎晒個 tick 之後咧，基本上咧就可以畢業㗎啦。跟住咧呢度 elective 咧就 minimum 18 credit 啦 ，OK。係啦，咁咧就呢度都唔多講啦。有啲 course 咧有可能冇開嘅。係啦，咁所以咧你自己都要小心啦，OK。係啦，呢邊都冇咩好講啦，我覺得。總之咧就揀一啲有用嘅，係啦，有潛質嘅一啲 course 啦，係啦，就唔好揀啲應該衰落緊嘅，或者係一啲唔係好吃香嘅一啲嘅 elective 啦。咁因為咧第一你係嘥緊你嘅時間，第二咧你係嘥緊你嗰啲精力 ，OK。係啦，人嘅精力咧有限嘅，係啦，就咧要 work on 一個有興趣同埋有前途嘅一個方向啦，係啦，就唔好揀一啲奇奇怪怪嗰啲方向啦 ，OK。係啦，咁咧就係啦，我見咧呢個database 其實都值得上嘅，呢個 database 喺邊啊？呢度 advanced database system， 不過唔知有冇開啦，係啦。總之咧 database 咧都係你未來嘅工作技能之一嚟嘅。係啦，咁今集咧就講到呢度先啦，大家拜拜。